姜濤 Love Alive 2025圓滿結束，恭喜姜濤演出大成功，演唱會口碑再度，無論係舞台視覺藝術、中西樂碰撞，以及姜濤嘅精湛演出，均獲得肯定及好評。演唱會完結，姜糖萬分不捨，呢兩日若有所失，9晚嘅 Lava 滿載不少精彩、難忘及感動時刻，姜糖同姜濤一齊笑，一齊喊，一齊炸爆舞台，滿滿嘅美好回憶。小編盡力整理資料，同大家逐一回味。呢集先睇返演出嘉賓同姜濤嘅互動精華剪輯，以及佢哋嘅 show 後感。12月17日第一場演出嘉賓 Jackson Wang 黃嘉怡。邀請，好榮幸可以見到，好榮幸可以見到你同埋你嘅愛人。係啊，我記得喺大概幾年前，其實 Jackson Wang 老師已經喺 IGDM 我俾咗好多鼓勵嘅説話嘛，所以我到依家我都好記得。因為我自己覺得真係一齊度過風風雨雨、高高低低、困難嘅係真係你愛你嘅人，我愛我嘅人，所以我希望你哋可以長長久久。希望你都一生順利。你感受點啊而家？咁其實我有少少緊張，因為6年冇返咧，再加埋又係阿姜老師嘅第一場，所以我會覺得好大，有少少壓力，係比我自己演唱會仲壓力，所以上去嗰時係有少少雞皮。哦，起雞皮。你哋兩個一齊有唱有跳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啊，開心！其實我哋彩排嗰時已經好開心，反而係我上咗台之後，上台之前佢會咁樣 ，it's okay， 就話 yes， 刻意佩服你。yeah， 所以我會覺得 it's pretty warm， 溫暖嘅係。你有冇 crossover 合作？咁呢個要問阿花姐啦。係啊，如果我襯得起嘅話，襯得向。會唔會下次就係你開 show 嗰時就請佢做嘉賓咁樣咧？如果佢肯嚟嘅話，叫佢唔止唱2首，叫佢唱8首。哇！做嘉賓唔敢當，我覺得我有機會可以睇下佢嘅 show 咯，係啊。我覺得，但係都希望可以同佢多啲交流。加咗 Jackson Wang前輩，我覺得就都係我抱住一個試一試嘅心態問一問，點知佢就話let's go， 話俾我聽幾時，即刻就嚟。好爽快。12月19日第3場邀請林家謙做嘉賓，佢哋對上一次同台合唱已經係4年前嘅拉闊音樂會。上次同台已經4年前。拉闊嗰時係，哇！我好記得雖然我呢個講過呢個故事㗎，當年已經，但係我覺得在場嘅好多人應該都未聽過呢個故事。可唔可以俾我講多次？我記得我一入行嘅第一首歌，其實唔係你哋記得嘅1號種子，好似係林家謙老師嘅一首歌，係當初佢加嘅，所以都可以話係第一次我入錄音室嘅時候就係即係啲同音嘢咯。唔係，其實都幾㗎，因為嗰時候係咁俾你做啲咬字，跟住我就覺得原來錄音咁辛苦，就差啲抹殺咗你嘅之後嘅成途啦，忘記唱歌。所以真係好有緣分。跟住我都想講個故事俾大家聽嘅，就係前一排林家謙老師唔可以叫你先，冇咁老叫我老咩師啊？咁我要同情得唔得？林家謙同學佢開演唱會嘅時候，跟住有一個小故事想同大家分享，就係我有一位朋友，佢好中意林家謙同學嘅，咁所以咧佢就佢係喺新加坡嘅，咁佢特登想飛翻嚟香港睇佢嘅演唱會，但係因為有一啲事佢嚟唔到，跟住我嗰位朋友佢都係咯有少少情緒嘅問題啦，咁所以都真係好拜託我同林家謙老師同我講聲話，可唔可以俾啲加油嘅鼓勵説下佢？咁所以我嗰日就即刻 WhatsApp 咗林家謙同學啦，我就拜託佢呢件事啦，跟住佢真係即刻覆我嗰陣時，仲喺佢嘅演唱會入邊講翻呢件事，所以都真係幫咗我位朋友好多，所以當我朋友多謝你。本身我想有啲嘢送俾你，不過我驚太勁。有啲咩送俾我？
嚇？唔係通常有啲演唱會禮儀咧，我自己會想送啲嘢俾嘉賓嘅。哦，唔好啊，好咩啊？唔好劇我驚。唔好啦，你快啲，你唔好咁啦，你唔好來，等先。係咪即係咁講？呢度講呢度散，呢個冇度過，點解呢個咩嚟㗎？冇啊！真係諗咗好耐啦，送唔送好咧？唔算。唔係，即係我見你係金牛座就好硬頸嘅。係。同埋你呢排啊，應該好倔強啦，要。係。咁我想驚你條頸有事。係。我就諗住，諗下我送唔送嗰啲按摩肩頸嗰啲按摩器俾你？但心諗都係唔好啦，好似賣廣告咁樣。咁最後有諗過，不如現場幫你練一下咯。好啊，都真係幾緊嘅。你係咪 OK 啊？OK，你掂咯。呢下有真係一下咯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傳説，再不需探索，憑直覺試一下。拜拜，走啦。即係送一下按摩，其實係想即係收到嘅人都會嚇咩事啊，然後想打，即係佢想哇咩事啊你都走咗啦，送禮就冇送，跟住送一下咁係咩事啫咁所以我就收翻嘅。點知我同佢長路漫漫是如何走過嗰條長 stage 啦，咁我就死啦揾嘢講，跟住就講起我話不如其實我都有啲嘢送俾你嘅，咁但係話下次先啦咁，跟住佢就喺度住話要收。咁先就算啦，唯有鉗下佢咯，鉗真佢。鉗真佢。多謝 Gareth， 多謝 Gareth。我想同大家講，你呢首《背脊唱情歌》喺我心目中係我今年我最喜歡嘅一首歌。其實你覺得經歷過啲乜嘢先唱寫呢啲歌？唔想再聽翻。Oh my god！OK。嗱，你都好似有一排你寫歌俾我咯，好似。我哋有時間可以寫。時間係嘛 ？OK。你啱啱你本身話你冇出嚟之前，你會同我度一度講啲咩？你都冇同我度講。係啊，你切換衫啊，今日耐咗少少，對唔住。我咪睇啦。OK 啦，我哋 free fall 咯，我哋。我講翻我啱啱 rehearsal 同你講嘅嘢啦。係先。OK，早添。唔係因為其實即係隔上一個演唱會，上一個演唱會幾時啊？你講？上演唱會哇喺2年前啊。係咯，其實我都識咗你差唔多5年多。係咯。好黐線，我覺得呢件事。好黐線啊嘛！好黐線，過得勁快。我仲記得當初咧睇住你係孭住個背囊，就同我做 master class。仲係孭住個背囊啊！而家邊個？唔係，就我講當初真係一見到你我就知道，即係你係一個好勁嘅一個人，所以係咯，即係耶！係咯，我想即係多謝你，即係同我一齊整呢首歌，即係每次都係你多謝我，係即係我都多謝你俾你有機會同你整一首歌。多謝。Gareth 都真係係啊！我雖然冇話真係同你私底下好多交流，但係我有時我真係發生啲咩事，好想去用歌去表達出來嘅時候 ，Gareth 都係即刻就明我想要啲乜嘢，每一次都有俾到好多新嘅衝擊我，所以都真係咯，互相多謝咯。同姜濤都好 friend 咁，佢問我咁做唔做嘉賓咁，梗係做啦。遲啲有冇機會可以再合作啊？遲啲拍姜濤歌得唔得閒啊？呢個嘢。其實整歌呢啲嘢咧，我唔知可唔可以幫你答。我覺得係好機緣巧合，即係有啲嘢唔係你好想寫首歌或者你整首歌整到，係要啱個時機咁先有。有緣分㗎嘛，係嘛？係咯。但我覺得一定有機會嘅。多謝你邀請我做你嘉賓啊！會。Such an honor. Yeah. Thank you. 我有原因嘅，真係我仲記得喺幾年前喺 Eric 嘅一個 show 啦，係咯，咁我好似就係第一次真係認識你咯。係啦，我哋真係之前真係冇見過冇認識過，咁嗰個時候，衛蘭老師佢介唔介意我叫你衛蘭老師？因為最近多咗個同學，我想叫佢老師。係啦，你嗰個時候你俾咗一本書我，咁同埋你幫我去祈禱呢件事，真係令我嗰個時候嘅我真係令到我好 surprise。係你試過呢種感受？因為其實我自己有信仰啦，而
我嘅信仰真係好幫到我，所以我好想同你分享呢一個信仰，因為希望你幫到你咯。當你覺得好低潮嘅時候，或者其實係一個關係咯，同神。真係老實講，呢半年係我真係有嘗試去同神去溝通。好啊，咁呢幾個，佢因為耶穌好愛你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我哋大家都好愛你，真係 right。我都再次好感恩你嗰個時候嘅，可能真係一個好輕微嘅舉動，但係真係幫咗我好多，一直都支持到我到而家，所以好多謝你今晚嚟。佢好得意啊，係啊！我係認識咗姜濤先至真係中意咗佢咯，因為我覺得佢好單純啊。原來佢個人係好感覺好簡單，但係其實佢都好多嘢表達咯，係啊。所以我係見到佢真人，我先中意咗佢咯，係啊。有冇咩撐到啊？就係佢個心咯，即係佢都好謙卑咯。Yeah。即係佢都好可愛咯，所以大家都開心嘅。佢變得好怕醜啊，對住你。係咩？我見到啊，佢好可愛咯，佢好似好怕醜啊咩？怕醜。見到佢嘅時候，佢係咪都係咁怕醜咧？對住你。佢都係啊。有冇機會再 cross over 咁樣？可能同埋妹妹一齊咁樣 ，Twins 再加姜濤。No, I don't know. That'll be fun. 你問佢啊。能夠喺圈內揾到好朋友，好戥姜濤開心。前輩們無論以行動或以真心贈予金石良言，姜濤知道亦感恩。即係 friend 嚟嘅，其實。好似當佢細個過我少少嘅 friend 咁咯，係咯。我哋認識嘅時候呢，我就俾咗本書佢，跟住就為佢祈禱啦，希望可以幫到佢咯。其實同佢講嚟講去都係講一樣嘢，就係no one's gonna care about you。Only yourself， 剩得你同埋愛你嘅人，你嘅 fans、你嘅 community、你嘅觀眾同埋你係同你一齊度過風風雨雨、高高低低嘅，所以呢個先係最重要嘅人。好多謝每一位前輩咁俾面咧，叫做係，即係都好多前輩都好錫我，即係未真係想逐一多謝佢哋，係因為好多謝。